今朝咧揸車嘅時候咧，啱啱喺慢線咧 cut 去中間喎。咁咧，當我有1/3架車入咗中線嘅時候咧，同一時間咧喺後邊快線嗰邊咧，有架好快嘅車咧係咁衝上前 cut 去中線啦，就喺我架車嘅右邊1米嘅距離之內咧 cut 入去中線喺我前邊，跟住咧超晒速咁飛車走咗啊！當其時咧，因為好快嘛，咁我就未識嬲，咁啊即刻扭翻左避開佢啦。以前嘅我咧就會好嬲，諗下哇呢條 PK 啊咁樣好危險嘅喎，你差啲揩到我啊！但係咧今朝好奇怪，冇嬲，心裏邊咧就泛起一個思想，我睇唔到佢 cut 埋嚟啫，佢都可能睇唔到我 cut 出去嘅喎，只係佢揸得快，個樣咧就好似特登咁樣。咁我仲唔同自己講笑話，好啦 ，F 佢啦，即係 forgive 佢啊。然之後咧再 send love 俾佢，就係咁樣咧，件事就冇影響到我心情啦。今日咧要 keep 住愉快，keep 住輕鬆嘅心情啊！